大家好，我係 TX6430，今日翻嚟同大家介紹一個城巴嘅富豪超級奧林比安係，咁我就係之前喺旋轉拍賣嗰度嘅司機嗰度買翻嚟，咁我都揾咗好耐先至可以用一個合理嘅價錢去買翻嚟啊！咁因為之前想買，但係就太貴，咁太貴我就梗係唔買啦，係咁都揾咗好耐，係啦，買翻嚟一段時間，而家先得閒拍片啦，係咁個盒就係咁樣，佢前面就咁樣啦，特登整咗下層車頭嗰個，好似下層車頭嗰個下層嘅車頭玻璃啦，咁佢就特登整咗富豪出嚟啦。係整咗富豪嘅水牌出嚟，同埋佢有城巴標誌，同埋有 Volvo Super Olympian 喺度。咁佢上邊個盒上面就咁樣有城巴標誌同埋 Volvo Super Olympian 喺度，係啦。咁佢設計上面就佢呢兩條藍色紅色嘅斜線，就諗起而家城巴嘅新塗裝啦，係咁佢可以，咁佢呢度就個盒係好似 H 型咁樣啦，咁就可以，咁都好似回力巴士，即係1:64咁樣可以手抽啦。不過都唔好啦，費事抽到啲字彎晒啦。咁佢下低就有啲產品資料，同埋話此產品可能含有尖鋭或鋒利部分，不適合14歲以下兒童使用。跟住有 Nespresso 同埋 Model One 啦，係啦。咁佢右邊就咁樣啦，都係同左邊設計都係差唔多，跟住後邊就即係前邊就咁樣啦，有268同埋城巴標誌，同埋仲有268係佢車裏邊有，同埋佢今次嘅路線係628，跟住車尾都係接近啦，只不過係多咗兩條車線，咪有 Volvo Super Olympian 喺度。咁我依家就開咗俾大家睇下先。好啦，咁我依家開咗出嚟啦。咁佢依家佢係有證書啦。咁佢證書就都係好似包裝盒咁，佢都係簡單黃色為主啦。係咁，而家我搣咗俾大家睇下先。你開下正搣後邊，咁後邊就係咁樣，又都係啦 Volvo 同埋268 Super Olympian。咁佢呢架係第403部，咁佢限量發售係1238部，係啦。咁我依家就開埋，咁依家順便開咗個膠盒出嚟俾大家睇先。好得啦，開到啦。咁佢呢架就係城巴268，佢前身就係新巴嘅5102，咁佢就係喺2018年度轉去。但係2018年度由新巴轉咗去城巴嘅非專利部，咁佢就係主要係代替12米嘅富豪奧林比安啦，係因為嗰陣車齡都已經21年，所以就轉咗去非專利代替城巴嘅富豪奧林比安12米嘅富豪奧林比安係。咁佢架車就咁樣啦，佢車廂佢架車就係。咁佢裏邊咁車廂就係咁樣，就係都佢就係左邊呢度就有車窗有公共交通補貼計劃嘅貼嗰個標誌，同埋租車資料，仲有啲非專利巴士嘅仲有非專利巴士嘅上山人拎佢先啦。佢仲有非專利巴士嘅，應該係嗰啲班次資料嗰啲啦，同埋車門上面有請勿企近車門免生危險。咁我而家可以開埋內籠俾大家先，咪開埋閃光燈俾大家睇裏邊啦。佢裏邊就係咁樣啦，有埋八達通機，同埋睇一啲各式各樣貼紙啦，有歡迎乘搭城巴，同埋整咗個輪椅嘅斜板出嚟啦。跟住車廂入邊都有啲。車廂入邊都做齊各有各式各樣嘅貼紙，都係叫你都係裏邊啦咁樣啦，都係有話咩嚴禁吸煙啊，不可亂拋垃圾，同埋叫你企入啲內籠啊，同埋上車要按照秩序，同埋入邊有
載客量嘅嘢喺度，同埋係啦，就咁樣啦。跟住裏邊，跟住佢都特登整咗個黃線同埋開門嗰個位俾，即係黃線同埋開門口嗰個範圍俾你，同埋有做到啲關愛座嗰啲啦。係跟住佢特登整翻座位嗰啲條紋出嚟都有整，同埋佢係有做到扶手嗰啲出嚟，跟住入邊都有裏邊都有啲貼，佢啲傳媒嘅貼紙都有做翻出嚟啦。唯獨是係車尾有一張貼紙，我唔知係咩貼紙嚟啦。車尾睇下先，唔知係咪提防碰頭定係咩啦？總之嗰張車尾嗰張貼紙係有啲似城巴機場快線嗰款咁，其他都係話咩不可亂拋垃圾啊、毀壞巴士、賴屬刑事罪行啊、嚴禁吸煙、請勿飲食嗰啲啦，同埋佢係輪拱上面呢排座位，佢係整咗支扶手喺度嘅，咁佢都係好似以前熱狗巴士同埋設計上面就好似小巴同埋以前熱狗巴士咁樣啦，係啦。咁我依家就熄咗個閃光燈，咁可以去其他地方啦。好啊，先開翻陣燈。咁呢個車尾就係跟住，要未熟先啦。講咗下，咁車尾佢呢度就佢整咗，佢都有做到客運營業證出嚟，因為呢架係非專利巴士，所以一定要有客運營業證。咁佢個編號就係3826A， 車牌就係呢個 KV3603。咁佢就係咁樣啦，路線牌佢係裝喺太平門上面，即係接近，即係差唔多，即係車頂嗰度啦。咁佢隔離就有26車隊編號，同埋有佢嘅車隊編號啦，268，一月緊急出口同埋緊急出口同埋開啦，係啦，佢就個窗係咁樣，係窗嗰度就做咗啲手把嘅嘢出嚟啦，係啦，同埋做咗閉路電視都係啦。車尾閉路電視佢都係分件處理啦，係啦。跟住依家到右邊啦，右邊我都會再開一開個閃光燈，都俾大家睇下裏邊先。好，咁右邊就係右邊啦，係依家可以睇到，今次可以喺右邊度睇到左邊嘅，可以睇翻左邊啦，左邊都係有張，都係有提，而家對唔到焦。都係提防碰頭，請勿飲食同埋毀壞巴士，賴屬刑事罪行。跟住，但係都係一樣啦，提防碰頭啊，又話上層及嚴禁吸煙，不准上層及樓梯不准站立啊，同埋係啦，緊握扶手嘅車尾都係，但係車尾都一樣，都係話毀壞巴士，賴屬刑事罪行啊，跟住非緊急時勿開門，可免生危險咁樣咯，跟住。上層就咁樣係啦，冇咗報站機啦，因為非專利巴士係冇報站機嘅，係啦。跟住車頭係用 Fogo 座位啦，因為佢係配合運輸署2007至2008，就係應該2007至08年嘅運輸署要求話要前排即係車上層第一排嘅座位一定要有安全帶，同埋係用咗雙扶手嘅，係啦，跟住司機位就咁樣啦，司機位都做到啲，都係做到啲前雙八通機嗰啲，同埋黑色瞓低嗰嚿，我唔知係咪嗰個平板電腦啦，我估嘅應該都係，跟住標板嗰啲嘢都做到出嚟咯。跟住之後就到車頭啦，車頭都有一張城巴嘅租車資料，同埋有閉路電視嗰個 mon， 跟住但係倒後鏡，車廂入邊嗰個倒後鏡，同埋唔好意思啊，熱得滯個電話用唔到閃光燈，唔好意思啊，睇應該大家睇到，跟住呢度寫住居民服務，即係有個黃色牌喺度，因為都會行88R 嗰啲，同埋都會行沙田第一城嘅路線啦。咁但係佢依家係去 TVB 嘅，去無線嘅，去電視城嘅628，但係我唔明點解會整咗居民服務啦。跟住仲有個快易通嗰嚿嘢喺度，同埋嗰嚿 RFID， 同埋仲有啲客運營業證嘅資料，同埋應該係
通訊事務管理嗰個對講機牌照，跟住客滿燈箱，仲有行車證同埋行車證啦，佢都整咗行車證出嚟，同埋有呢個 Volvo Super Olympian 嘅水牌，跟住車牌都係 KV3603，係啦，咁架車大致上係咁樣啦。咁我依家都開出都會拆螺絲試下架車先嘅。咁我依家就已經開咗架車出嚟啦。咁佢左前轆買翻嚟嗰陣，本來就冇就爭咗拎圈，因為四個轆都有，因為頭軸同埋中軸都有拎圈，咁我就係零零舍舍爭喺呢個轆，係左前轆啲冇拎圈，咁我都係之前都係之後要自己買零件翻，再去配零件翻嚟補翻啦。咁依家試下架車先啦，車都都幾順啦，都順嘅。咁依家到呢邊，架車都暢順嘅。咁呢架車碌過都冇問題，同埋都做得幾精緻啦架車。同埋另外我唔知你哋有冇人都係有冇觀眾都有買到應該252嗰部租車廣告嘅富豪超級奧林比安啦。唔知你有冇買？唔知有冇觀眾都有買，或即係都有買到架，同埋即係有買到有係即係買埋嗰架，係兩架都儲齊。唔知你有冇觀眾都有儲？但係如果有嘅話，你都可以喺留言話俾我聽。同埋我自己都好想出，亦都想出，都想佢出258同埋262嗰部，同埋招聘廣告嗰部，紫色嗰部招聘廣告嘅超級奧林比安，咁我都好期待啦。我都希望真係一日出到嘅話，我都會去買啦。咁就段片我都介紹嚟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係咁先。